今日我就唱呢一隻咧，就係叫《最愛的你》啊！呢隻歌真係好聽，好好聽，嗒得杯落啦呢一隻，係啊咁我哋好好聽，係啊，就睇下你嘅今日呢個演繹，睇下會唔會帶咗一啲新嘅感覺俾我哋。好啦，咁啊希望校長都聽到，唔好鬧我唱得唔好啦。唔會鬧唔會唔會。又講開你係啦詠麟係咪先？我哋又諗起恩人，恩人即係你嘅師傅咧。有啊，係嘛好多人都係咁啊！即係其實 Alan 其實我英文名本來我冇英文名嘅，哦，就係喺以前我舞蹈組啦。係咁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個個都有英文名嘅。我話我冇嘅喎，叫詠麟咯。咁嗰個舞蹈主管就話：咁你叫 Alan 咯，就順理成章我就叫咗 Alan 啦。咁就其實有一個趣事嘅，係就係嗰陣時校長啦，就好俾機會我哋啲新人㗎嘛，就帶我哋成日去佢嘅巡迴演唱會啦。咁啊要搭飛機咧就去機場啊嘛。咁你知道演唱會好多人嘅，有份嗰啲 list 嗰啲啦。咁啊攞咗嚟睇喎，呢個邊個嚟㗎？跟住嗰啲工作人員就呢個咪 Alan 咯，Alan 仔咯。咦，哇又係叫詠麟喎。英文亦係詠麟都係一樣嘅，但係佢就係彈咧就係 TAM，我就係林咧香港嗰個咧就係 LAM，即係將個 L 調轉咗就變咗 Tam。幾得意喎！係啊，呢個真係喎係啊，咁嗰陣時我得啖笑咯，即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校長睇佢，原來同你差唔多個英文名，係啊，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深刻嘅一個。咁你其實你唱歌會唔會係即係都受校長好多嘅影響？唱功上邊其實唔多唔少都有啊，因為其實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我4歲嘅時候咧，我啲屋企人咧好興係訂嗰啲黑膠碟，唔係哥哥啊，就係校長噶啦。又或者可能係嗰啲磁帶啦。係啊，佢哋係啊，嗰啲 cassette 帶。係啊。咁啊我記得就係我喺4歲喺香港紅磡體育館度睇佢演唱會嚇。咁有幸地去到差唔多20出頭咧，就跟去佢演唱會就參加演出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校長咧，確實係佢嘅音樂啦，同埋佢嘅歌啦，亦都係影響好多嘅後一輩，可能係模仿佢啦，又或者係佢嘅一啲嘅音樂風格，亦都帶咗俾我哋，譬如話學音樂嘅做音樂嘅人好多嘅影響啦。係啊。